今日我哋嚟到一間澳洲嘅魚檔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嚟睇下喺澳洲，如果想整一碟蒸魚呢，係咩價錢啦？喺魚檔嘅門口呢，有賣周打海鮮湯同埋冬陰功湯喎。咁我覺得呢，佢呢個周打海鮮湯呢，應該真係幾好味㗎，因為佢就係海鮮檔整嘅，咁將嗰啲送頭送尾嗰啲海鮮掉晒落去煮湯呢，應該真係會幾鮮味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就唔係嚟買湯飲，等我哋入去睇下有咩魚啱買先。呢個魚檔最難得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入邊非常乾淨，幾乎係完全冇魚腥味咁滯嘅。首先見到嘅呢，係一啲西澳出產嘅游水龍蝦。呢度買得到游水海鮮嘅地方呢，其實唔多。除咗龍蝦呢，佢仲有泥蟹添。不過泥蟹都幾貴下喎，睇落去呢又真係幾大隻嘅。然後仲有唔同嘅三文魚部位，三文魚腩啦、魚頭啦，同埋三文魚鰭都有喎。後邊嘅呢，就係本地新鮮鮑魚啦。佢冰鮮魚嘅種類呢，其實都幾多。鱸魚好似幾好喎。咁其實呢，我哋都好中意食鱸魚㗎，但係因為呢度嘅鱸魚呢，有少少太大條啦，一來係食唔晒，二來我哋個鑊呢都擺唔落。等我哋再睇落去，睇下有咩魚呢啱我哋一家三口食一餐先。我對於魚嘅認識呢，其實係非常有限㗎。跟住落去呢，我哋睇到一條呢 Luna 爸爸叫佢做斑仔嘅魚，咁我見到佢價錢同大細呢，好似都幾適中，於是呢，就自己攞個夾夾一條去俾人稱啦。我哋本來呢，仲想揀一條細少少㗎，但係佢條條魚呢，都一模一樣咁大，好似工廠整出嚟咁。最後呢條斑仔呢，稱出嚟係8.140入就8個2啦。俾咗錢之後呢，魚檔就會拎入去刮鱗同埋湯魚啦。喺等湯魚嘅時候呢，我哋睇埋其他海鮮，呢啲塔斯曼尼亞生蠔呢，睇落去都幾新鮮幾靚。如果要開 party 想食生蠔嘅話呢，我應該都會返嚟呢一度買嘅。咁如果要整蒸魚呢，除咗魚之外呢，少不免仲要落少少蔥先好食啦。如果要買蔥都好平嘅，咁大紮呢都只係2蚊啫。不過呢，蔥我哋自己有種，所以呢就連2蚊一紮都唔使買啦。好多人蒸魚呢都中意拍少少薑落去添。咁雖然呢薑就咁睇1公斤好似好貴啦，但係其實蒸一條魚呢，用嘅薑呢真係幾條絲，係好少量嘅啫。結果呢，蔥同薑我哋都唔使買，蒸魚豉油呢，屋企雪櫃仲有。咁所以呢，我哋整嘅呢碟蒸魚呢，基本上就係8個2買一條魚呢，就搞掂啦。